今日咧就想講啲比較 juicy 嘅嘢嘅，咁就係性交轉運啦。之前咧有個女仔咧走嚟問我塔羅啦，佢就懷疑中咗一個性交轉運嘅局，咁啊同佢開幾張牌，咁啊其中一張牌咧就係萬眾期待嘅惡魔牌啦。咁啊交代下背景先啦，佢話前排咧啲運好差嘅，今日去到谷底，然後咧就識到個男仔喎，個男仔對佢好好嘅，經濟上面咧就無限量支持咁滯嘅。所以順理成章咧，佢哋兩個仲搞埋嘢添。咁大家成年人啊嘛，你情我願啊，冇乜嘢啦。但係過咗排之後咧，個男仔同佢講：你覺唔覺得近排啲運咧變好咗啊？咁係因為咧，我將你啲衰氣咧過咗俾我啊。跟住佢仲同佢講話 check 到有腫瘤。如果有一日咧，你發現我入咗醫院嘅話咧，你唔好覺得係害咗我啊，因為係我自願嘅。聽到呢度咧，個女仔竟然同佢講話：點解你要對我咁好啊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即係聽到呢度咧，咁我都冇嘢講啦。咁啊事情去到呢度咧就冇乜嘢啦，你情我願啫。個女仔之後咧發現有少少唔對路啦，因為個男仔咧始終咧都唔肯俾個女仔陪佢去覆診，去邊間醫院啊睇咩醫生咧都唔話俾佢知，淨係 send 嗰啲染血紙巾嘅相俾佢咯，即係代表病情好似好嚴重咁樣。所以咧就走嚟問我發生咩事，咁啊開牌開咗惡魔牌啦。咁啊，直接同佢講，哇！呢張惡魔牌其實係同啲性啊、肉體啊、慾望啊，同埋一啲唔健康嘅關係，啱晒佢而家呢個情況咯。不過咧，有一個比較重要啲嘅位咧，係咁多張牌，佢仲爭一張比較決定性嘅牌，因為性交轉運，性交只係個方式手段，轉運先係佢個目的。最應該出現嗰張轉運牌，例如係命運之輪啦，影都冇喎，咁點算係性交轉運呢？所以呢講句，你只不過係做個性嘅交易咯。咁其實個女仔都算清醒嘅，因為佢答我，自從識咗呢個男仔之後呢，佢真係幫咗佢好多，亦都幫佢走出呢個谷底。所以係咪真係性交轉運呢？佢又唔 care 嘅。佢過嚟問我，只不過係想知道個男仔係咪真係有 cancer。好啦，咁同大家補充翻塔羅牌嘅知識啦。惡魔牌呢就對應山羊座同埋土星嘅。土星呢就象徵時間啦、界限啦、抑壓啦、紀律啦，同埋物質嘅世界。而呢張惡魔牌咧，就係土星負面力量嘅表現嚟嘅。當土星嘅紀律變成執着，當物質變成唯一嘅信仰，我哋就會變成自己慾望嘅奴隸。而喺卡巴拉嘅生命之樹入邊，惡魔牌係對應連結美麗同嘅路徑。而呢條路徑咧，亦都稱之為眼睛，講緊係我哋點樣去看待呢個世界。我哋往往會俾我哋雙眼望到呢個物質世界嘅表面所迷惑，以為金錢、性愛、權力就係生命嘅全部。雖然我哋生存喺物質嘅世界，要遵守現實嘅規則，但係如果我哋淨係相信我哋眼睛所見到嘅利益，而忽略內心靈性嘅需求，我哋就會變成牌入邊嗰對男女咁樣，明明鎖鏈都係鬆嘅，都唔願意鬆開佢，揾翻自己嘅自由。好啦，幾個月之後咧，我就好八卦咁問個女仔：喂，交成點啊？然後個女仔同我講，個男仔單方面宣布佢醫翻好咗啦，但係佢哋就因為其他小事而嘈交分手。咁呢件事係咪算係另類嘅性交轉運呢？大家不妨留言討論下。